其實有冇人問過你過得開唔開心㗎？今日收到朋友嘅微信同我講，以前佢覺得開心容易過食飯，但係而家連開心係乜都唔知道啦。咁啱尋日食飯嘅時候，親戚就同我講，佢80後嘅女今年所在嘅房地產公司就裁走咗6個人，於是佢一個人就要做7個人嘅嘢，工資仲要少咗300蚊，變態到凌晨5、6點打電話俾佢個女，要佢返去即時處理買車位嘅事情。去到呢個時候，我就感嘆咗一句，寧願被裁走嘅人係我啊，咁樣我仲可以攞返個 N+1啦。親戚就好唔理解啦，佢就話咁啊唔係啊，起碼仲有間公司俾工資你啊，仲幫你交五險一金，跟住又開始咗經典嘅嗰一代人同我哋呢一代人嘅對比模式啦。就話哎呀，我哋當年仲辛苦啦，工資又低，又冇人幫我哋湊細路，做嘅嘢都係體力勞動嚟噶，好辛苦噶。你哋呢代人啊，幸福好多噶啦。咁然後我就有啲嬲，你點可以以你哋嗰代人嘅辛苦嚟衡量我哋呢一代人嘅辛苦嘅呢？跟住我阿媽就好理智咁講咗一句說話，我哋呢一代人嘅辛苦係體力上嘅辛苦，而你哋呢一代人嘅辛苦係精神上嘅辛苦。佢都會明白點解我哋呢一代人喺生兒育女呢件事情上咁審慎，甚至唔想生。呢一場嘅親戚對話到呢度就結束咗啦。我覺得以上都係我哋呢一班年輕人面對嘅困局。第一，公司會出台各種難以完成嘅 KPI 考核制度，變相去減你嘅人工。除此之外，你上有老下有小，唔係話你話走就可以走到嘅。跟住去到35歲呢個年紀，仲要擔心自己會唔會被裁員，被裁員之後自己仲有點樣嘅職業選擇呢？我覺得我屋企人都幾好嘅，就係佢可以理解到我精神上嘅辛苦，亦都唔會催我傳宗接代。但係以上嘅大前提就係你一定要保住份工，保住嗰一份可以為你提供五險一金嘅工作。到頭嚟，你保住呢一份工作，只不過係為咗保住屋企人嘅嗰一份安心而已。開不了心似乎就係人生嘅常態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使咁灰嘅。陳奕迅話齋 Now is the only reality。過去咗嘅就由佢過去，嗰啲未嚟嘅又會為你帶嚟焦慮嘅東西，咁就唔好俾佢嚟住先，唔好諗啦，做好當下嘅嘢，點樣獲得開心。如果你覺得面前嘅呢一餐飯，呢碟菜好好食，咁你就認真咁去品嘗佢，品嘗嗰一種